小龍女留下16年後再會嘅約定之後跳崖。楊過等人趕至崖上，黃蓉隨即編造小龍女跟傳說中嘅南海神尼一同離去。楊過為咗同小龍女相會，決定服用斷腸草。大師，咁即係點啊？楊大哥服咗藥之後，點解好似反而更加辛苦嘅？楊過，佢吐出嚟嘅血先好得異乎尋常，一定係毒血。咁樣係好事，即係佢體內嘅情花毒開始清除緊啦。天竺僧嘅推斷果然冇錯，生長喺情花旁邊嘅斷腸草真係可以解情花嘅毒。雖然師叔不幸遭到李莫愁嘅毒手而離開人世，但係佢呢個發現同推斷對我哋真係好有幫助。太好啦，係啊！佢額頭冇咁輕嘞噃。楊兄弟，楊兄弟，你而家覺得點樣啊？好好多啦。娘親，楊過終於有得救啦！之前真係擔心死人啊！講得冇錯，雖然話斷腸草可以解毒，但係唔易用，而且喺解毒嘅同時，又會帶嚟好劇烈嘅痛楚。所以要解佢體內嘅毒，就要逐少咁嚟。下詔7日之後先至可以啦。楊大哥，咁你而家好好休息啦。大師、郭伯母、朱大哥，多謝你哋。呢段日子全靠你哋悉心照顧。楊兄弟，你要好好咁保重身體啊！記住，每過7日就要服用1次斷腸草，千萬不可操之過急。你哋幾位大可以放心，楊大哥佢唔會有事嘅。係啊，講得冇錯。真係好想睇住你完全康復，只不過我哋郭伯母，你都係盡快翻去襄陽，相信郭伯伯已經等得好心急。楊兄弟，你要盡快調理好身體嚟襄陽啊！好，多謝爺娘兄照顧。乜說話？我都好多謝有你關照。楊過，楊過，其實我做咩做咩啊？雙兒，你係咪好肚餓啊？你再等多娘親一陣先啊吓，好快就會餵你食奶噶啦。我要代雙兒多謝你照顧佢。你要健康同埋幸福咁成長啊！其實楊大哥好對你唔住，你一出世就帶住你東奔西跑，可能你以後會唔記得曾經有個楊大哥，但係我唔會忘記你嘅。雙兒幾高興，似乎所有女仔都好喜歡楊大哥。你個無雙亂噏咩啊？雙兒係個蘇蝦女嚟噶。我話就算蘇蝦都係一樣啫，總之所有姑娘都會喜歡楊大哥你嘅。你個無雙，楊大哥面紅啊！無雙。楊哥剛才個樣，即係話仲未肯原諒我。再見啦！再見啦！你哋咁多位要保重啊！再見啦！楊大哥，你要食藥啦！飲咗佢啊！一口氣飲落去就唔會覺得苦噶啦。
楊大哥，楊過服用斷腸草清除體內嘅毒。楊過繼續等待服用斷腸草嘅日子，加上運用內功調和，楊過復原得好快。絕情谷嘅夏天來臨，唔該。楊過已經完全康復。楊大哥等埋啊！你唔好咁快啦！楊大哥都話咗叫你等埋我哋兩個啦，我哋兩個追你追得好辛苦啊！對唔住啊，無雙程英，我一時冇諗到，所以行得咁快嘅。楊大哥，你已經完全康復啦。都係全靠你哋細心照料啫，我度解得七七八八嘅。楊大哥冇事就好啦。係啊。無雙，啊？我要有實質嘅行動嚟多謝你啊，無雙。其實呢番說話，我想同你講好耐嘅，但係一直都冇機會。其實咁嘅，如果你願意嘅話，我想傳授古墓派嘅武功俾你。啊？太好啦！我哋古墓派最精深嘅武功就係玉女心經。李莫愁嗰個女魔頭，窮一生嘅精力就係想得到古墓派嘅玉女心經，但係到射嗰日，佢都未能夠如願。不如我就親自將佢傳授俾你。太好啦，楊大哥，真係好多謝你啊！但係我唔明點解楊大哥你要傳授武功俾我？其實當中嘅道理只係好簡單，因為你嘅師傅同我師傅本身就係師姐妹，所以我哋計起嚟算係兄妹嚟。咁嘅話，傳授你本門武功亦都好應該。楊大哥嘅意思係，我明白啦。楊大哥你果然用心良苦。無雙，點解你好似唔高興咁嘅？冇啊，只係開頭覺得有少少複雜。咁就太好啦！你哋唔介意嘅，我都想做楊大哥妹妹啊。係啦，楊大哥，我哋以後就係三兄妹。咁以後我就係你哋大哥，程英你就係二妹，無雙就係我哋三妹。好啊，咁我同無雙就可以親上加親啦。平時啲人結拜都會撮土為香，咁我哋幾兄妹就別開生面，唔需要任何繁瑣嘅儀式，簡簡單單就結拜成二兄妹啦，好冇？嚟啊！好，好啊！今日開始，我哋就係兄妹嚟噶啦，要相親相愛。呢啲所謂嘅情分，真係害人不淺。孤兒，等公公陪你一齊痛。我要燒晒你哋！
16年後在此重會，夫妻情深，密室信仰。小龍女書祝夫君讓我，珍重萬千，務求相盡。龍兒，龍兒，龍兒，我好掛住你，我無時無刻都諗起你，你知唔知？都係時候要走啦，龍兒，16年後我哋再會。我楊過許下承諾，喺龍女花盛開嘅時節，我一定會翻嚟呢度守候龍兒嘅出現。龍兒，你都要遵守承諾，唔可以失信。無雙、程英，請原諒我不辭而別。係襄陽，係喎，唔知嗰個白去街襄陽點？雖然我有意返襄陽，可惜國父喺嗰度。雖然斷臂之時，我已經唔再擺心度，但係國父曾經對姑姑所做嘅一切，我絕對唔會原諒佢。如果我帶住咁嘅心情去襄陽，始終唔係幾好。我要有同郭伯伯，仲有大家齊心合力打敗蒙古軍嘅心。但係到底點解？點解一定要16年？龍兒，你知唔知16年真係好長？啊，喺嗰度啊！哼，求下你收我哋為徒啦！就當我哋求下你啦，係咯，求下你，求下你收我哋為徒啦！求下你啊！求下你，求下你，求下你啦！求下你啦！收我哋為徒啦！求下你收我哋為徒啊！我想一個人喺呢度靜靜飲下酒。前輩，打人都有嘅。佢哋3位咁有誠意，希望前輩你可以收佢哋為徒，但係你咁樣拒絕佢哋，你都好應該同大家道歉啊！係啊，講得啱啊！
你唔單止掃咗咁多位茶客嘅興致，而且要打聲個桌上嘅酒菜，你都應該道歉啊！呢啲係酒錢。快啲執啊！冇㗎，等等啊！前輩，佢用輕功，我都唔會輸俾你嘅。你真係好煩啊！行開！睇唔出你嘅功夫都唔簡單啊！睇住嚟，估唔到佢竟然有咁嘅來歷。咪走啊！我承認你嘅武功根底的確唔簡單，不過我素來都唔收弟子嘅。邊個要你收我為徒啊？咁你做咩要追上嚟？我已經有師傅啦，只係想收個徒弟啫。你師傅叫咩名？我師傅叫咩名關你咩事啊？會唔會係你師傅啞嘅，所以你唔知道佢叫做咩名啊？我師傅係我妻子，我哋成咗親噶。咩話？你唔好好似武林上嘅其他人咁睇唔起我哋啊！你哋人人都認為師傅同徒弟成真係可恥嘅事，我唔會再理會你點睇噶。你講咩啊？我唔再在乎其他人嘅目光，就算要同全個武林為敵，我呢一生一世都咁愛龍兒嘅。估唔到你嘅說話咁精闢獨到，你果然係唔簡單啊！所謂嘅武林中人，亦都唔係咩正經人，只不過要令自己喺世間上整日與世人為敵，你唔覺得咁樣好攰嘅咩？不如就咁啦，由呢刻開始，等我收你為徒。你拜我為師之後，你妻子就唔再係你師傅，咁樣你嘅事就冇人講啦。我呢一生人只得一個師傅，佢就係我妻子龍兒，你唔使痴心妄想。咁樣亦都冇問題，我唔會左右你嘅決定。其他人一直話我唔想收弟子，但係實際上並唔係咁樣，我係好想收徒弟嘅，只不過我脾氣好古怪，怪到我連自己都唔了解。不過老夫始終都認為，可以喺世間上相遇，係我哋之間一種微妙嘅緣分。就等我教你一種武藝啦。呢個主意唔錯，但我冇咁嘅打算。咩話？你唔想學我教你個武功？睇住啦！你係一個聰明人，呢種招數你好快就會學識。我已經講咗，我係一個脾氣古怪嘅人啦，竟然同一個素未謀面嘅小子不打不相識，而且仲傳授彈指神通俾佢。彈指神通？咁講，嗰位前輩咪係黃藥師？我要快啲解開穴道先得。黃藥師前輩，等等啊！晚輩有事相求啊！晚輩楊過有要事向你請教啊！我姑姑俾南海神尼帶走咗，所以想向你請教有關南海神尼嘅事啊！你係咪喺32年前見過神尼啊？黃藥師前輩，你幫下我啊！而家得你幫到我㗎咋？